咁我哋組咗男團咧叫 Hey Brother 啦嚇，即係 Hey 兄弟咁樣。咁成員就有麥長青啦、麥包啦、曹永廉啦、有李思捷啦、有黃智賢啦咁樣，同埋我啦。咁我哋係其實早2年零前啦，疫情嗰陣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一直都好朋友嚟嘅。咁但係疫情嗰陣時候，大家都好似冇咩嘢做咁，同埋亦都做唔到啲乜嘢。咁覺得喂，我哋不如拍啲短視頻啊，拍啲嘢擺上網啊，俾大家睇下，開心下都好啊。咁我哋又拍嗰啲得意嘢啦，而家時興嗰啲視頻啦。我哋又唱過新年歌啦，咁樣又擺咗上網俾大家睇喎，分享喎。咁諗下，不如我哋即係真係認真啲去搞啲嘢出嚟啦，有延續性㗎啦，係嘛？唔好就睇一兩下就冇咗咁樣。咁我哋就諗住不如我哋成團啦，變咗一個男團，Old Boys 咁樣，係啦，多謝大家俾面叫型男啦嚇。咁我哋唔知醜咁樣出嚟，咁樣就獻下醜咁樣，希望大家會即係中意睇落去啦。咁我哋希望做嘅嘢都係正能量嘅，開心嘅，同埋講翻一啲我哋即係我喺你哋面前，我係一個後輩啦。咁但係我都有我哋喺我哋嘅年紀裏邊，我哋都有累積嘅少少人生嘅經驗。所以我哋都想分享翻俾我哋嘅後輩同埋我哋嘅同輩，甚至乎大家啱聽嘅，大家一齊分享，大家一齊感受。起跌一定有啦。咁我覺得有一樣要即係鋪墊咧，就係話，因為我入行嗰陣時候，我係拍電影啦。咁之後咧，我99年咧我就入咗 TVB 啦。咁喺嗰段期間咧，其實就拍緊電影嗰陣時候，95年到99年咧，我就係有公司去幫我傾嘢啦。咁我拍緊電影啦。咁我入咗 TVB 之後咧，就 TVB 幫我俾嘢我做，咪做咯。咁其實都喺屋檐之下，其實都係相對即係平均嚟講係幸福嘅，因為我自己唔需要諗啊嘛，有嘢俾我做咪做咯，同埋有份糧俾我噶嘛。咁但係我出到去嗰陣時候咧，離開咗香港，離開咗無線啦。咁我就孤身隻影咁樣去咗北京啦咁樣。咁嗰陣時突然之間覺得，咦，原來呢個世界咩都要自己諗嘅喎，係啦，冇人會幫你嘅喎。咁好彩嘅，咁你有朋友咁樣介紹啊咁成咯。咁就開始又係講嗰句咧，成長啊要啊。咁每個人都要成長，不過睇下咩年紀啦。咁有啲人我好細個成長㗎啦，因為佢可能好細個經歷好多艱苦嘢。啲10幾20歲好似40、50歲咁樣嘅思維係嘛？有啲直情思維去到覺得哇個老人精嚟㗎喎係嘛？我哋可能當其時笑佢老人精啦，但原來人哋係成熟過你好多老友。佢早熟係啊，經歷多過你啊嘛。冇錯。咁所以我哋即係去到嗰度係即係出到嚟係唔適應嘅，同埋要自己諗好多嘢咯。咁成日都同要好正能量咯。以前冇呢句説話嘅正能量，即係諗得開啲咯，睇得開啲咯。我哋廣東人係嘛？咁但係你話講嘅容易啊，同埋做就有心無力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個過程自己就會喺度諗咯，諗下究竟人生係咩啊？我係咪真係捱得到啊？咁樣咁咪同自己講話掂我掂嘅，得嘅嚇，得嘅，同埋要慳咯，好慳咯嚇。咁個個都經歷過㗎啦，我係嘛？咁出到嚟嘅個個都係即係突然之間要醒覺嘅嚇。咁喺北京嘅環境唔同咗啦，個天氣唔同咗啦，咁同埋我最記得就係有一兩年啦，喺北京嗰陣時候，咁我冇即係經濟又唔好啦，咁冇乜錢交電費，咁我冬天咧佢哋插卡嘅，以前係即係冇網上繳費嘅嚇，唔係網上俾錢嘅。咁咧我哋插卡喺我住嗰層樓嗰座咧，即係個單位門口度咧，喺後樓梯度咧，佢有個電箱咁咧就插張卡嘅，你要買張卡，咁你插張卡先可以俾電費嚇。咁我連嗰個費用我都唔俾嘅，跟住咧就冇暖氣咯，咁凍鬼死我。係啊，因為你香港我哋冇呢樣嘢，因為香港熱到死係咪先？你唔會凍死㗎嘛，最多冚兩張被冚棉胎嘅啫。但係你喺北方咧，如果你係北京咧，你冚棉胎咧，你
都會凍死你啊！同你講，即係唔係話會凍死啦，即係話好凍嘅，好凍啦，好凍嘅，係啊係啊。咁所以同埋好乾燥啦，佢哋嗰度好乾爽嘅，我哋香港潮濕啦。咁所以我永遠都唔會忘記就係即係嗰個冬天，我就係攣住啦，晚晚都攣住攣摸蝦咁樣瞓覺咯，係啊。咁如果凍嘅時候就起身做運動咯，係啊，半夜都係咁樣。係，我同我媽都冇講過呢樣嘢嘅。係啊，唔得啊，傷心啊，冇啦，聽到嚇。咁係咯。所以有時即係大家睇到我哋做藝人朋友啦嚇，娛樂圈藝人朋友咧，係好多時都係睇最表面嗰陣，最好嗰一陣。但係其實佢哋經歷嗰啲即係辛酸咧，即係好似阿文龍，即係好坦白，我好多謝佢，佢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亦都可以俾大家知道，即係我哋做人咧，唔係永遠都喺高處嘅，有時會去到一個低點嘅。去到低點遇到逆境，我哋要點樣去面對呢？係咪放棄呢？係咪自己自暴自棄呢？唔係嘅嗱，好似文龍咁，香港如果係冇出路嘅，或者係發展得唔好，好孤身上路，我就去北京闖一番事業。當然去到北京都唔係話你諗一去到就一帆風順嚇，仲要捱凍喎。咁你冇錢交電費，可能食飯都慳，又要捱餓喎，慳㗎，因為嗰啲我最記得就係因為即係唔會煮嘢食啦，煮嘢食都係嗰啲咪買喺超級市場買啲麵包啊，買啲火腿啊、生菜咪夾個麵包食咯。簡單啲嚇，簡單啲咧，得閒就落樓下食嗰啲叫做啲餃子啊，沙縣餃子咁樣啊，嚇好平㗎咋。以前咧6蚊8蚊咧就成12隻㗎，係啊，而家都唔係貴嘅，因為內地佢有啲地方嘅消費指數都係低嘅，嚇咁咪咁食咯，嚇咁唔係日日食嘅，但係即係話好慳咯，因為你真係唔知道個收入係點樣㗎嘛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唔係話即係而家出嚟講幾慘，因為自己揀㗎嘛，人生嘅嘢係咪先？你冇得怨㗎嘛。咁再加上後邊係 OK 嘅，但係嗰段期間我有得捱，個捱其實俾到我機會去即係成長咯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我留咗喺香港，我唔敢講啦，咁亦都應該唔會太差。咁但係可能嗰個成長我可能就未必會咁快出現，或者一世都唔會出現到。咁我會覺得人啊唔係話要個個都希望好艱苦啊，經歷好多嘢先係一個有用有意義嘅人。但係有啲經歷咧，令到你有時覺得啊，自己原來我活得都有意義嘅。我成日覺得有啲即係條件好嘅人啦，有錢佬啊或者點啦，佢哋有一啲我睇到話佢哋好有錢，但係佢可能又冇點捱過。咁同佢傾偈咧，我覺得好似同一個空盒講嘢咁樣，空白㗎咁樣，咁所以係啦，咁啊，我覺得各有各咯。但係我覺得有適當嘅一啲經歷咧，其實係唔係壞事。咁我覺得運動係好嘅，適量嘅運動啦，唔好太過激烈啦。因為睇翻每個人啦，佢嘅身體嘅適應能力啊、心臟啊好多嘢啦。咁但係喺我嚟講，我細個都開始運動嘅。咁我其實細個好水皮嘅啫嚇。但係你知邊樣嘢？運動同埋我都好怕醜嘅嚇。雖然我好乖，我即係我入屋就叫人，入廟就拜神咁但係其實我係一個即係唔好話自閉啦，但係我係平時自己可以唔講嘢。內向啲係咪咧？算唔算咧？咁同埋我係細粒啦，細個咁，但係我喺即係細個去咗外國讀書啦。咁喺外國啲同班嘅同學佢哋都比我高大，咁所以因此我就會俾佢哋恰啦，有時咁樣。咁我哋去到嗰度，我哋即係我會比較上係好被動嘅，所以因此咧，我學校裏邊啲體育嗰啲課程咧，我好多時都係肥佬嘅嚇，包括跑步啊、快跑啦、短跑啦、遠跳還可以啊，但係一講到話咩掌上壓啊、拉單槓啊，
嗰啲咧，其實我係衰晒嘅。咁喺嗰個期間咧，我就一係就我係好自卑啦，覺得自己唔掂啦，係嘛？啲鬼仔全部都大隻過我，又高大過我。一係我就同自己講話，喂，咁不如我試一試下，我試下同你一樣啊。咁我就每日放學咧，咁我就自己會去學校嗰個運動場後邊咧，咁佢有啲嗰啲咁嘅而家啲鐵架咁咧，馬騮架啦，我哋細個玩嗰啲，咁咪自己去練咯。嚇，因為我俾人笑啊嘛，我喺學校，咁所以咁我一係就繼續俾人哋笑，我一係就決定停止俾人哋笑，嘗試，咁我咪去運動咯。咁所以每日放學之後，我係花有時半粒鐘啦，唔會1個鐘嘅，因為我翻屋企仲要做功課，我仲要踩單車翻屋企，因為我住嘅即係我讀緊學校咧，離開我自己住嗰個區咧，其實好似荃灣。去到大角咀咁樣嘅，哇，好遠喎都遠㗎，遠啊！我踩單車嘅，因為我哋屋企去到嗰度環境唔係咁好啊，去到美國，咁所以我仲要踩單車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係要練完身體啦，跟住再踩單車翻屋企。咁呢樣嘢維持咗幾年嘅。咁喺嗰幾年裏邊咧，我好開心，我好感激啦，感恩啊，而家叫就係我由俾人哋恰，俾人哋啲同學覺得我唔掂，我水皮，去到我係可以 pass， 即係 pass 曬所有過關過骨，全部都過骨啲體能測驗，包括掌上壓啦、遠跑啊、短跑啊，即係嗰啲嘢啦。我仲破咗學校1-2個紀錄添，係啦，攀爬啦。好多人話啊，我身形啊，我胸大咁樣。其實我6-7年，即係我 Form 1嗰陣時候咧，我已經破咗學校紀錄啦。我花咗1年時間喺學校嗰個運動場後邊嗰啲馬騮架度，我日日練，同埋我嗌我爸爸用9個9毫9美金買咗一碌嗰啲，而家扭喺嗰啲門框度呢一碌嘢咁樣啦，扭緊佢之後咧就做拉單槓喺屋企咧，而家咪好興嘅，好鬼平啊！舊底9個9毫9都幾貴。係啊，成100蚊啊！佢真係買俾我，跟住我就日日練，係啦，我連半夜去洗手間屙薯鼠啊！我經過個門框，我都同自己講，我要練幾下。跟住1年之後，我破咗學校紀錄。犀利。係啊，學校紀錄係其實21下嚇。一個 Form 1嘅一個小朋友咁樣。咁以前冇依啲街頭體能啊，冇嗰啲嘢嘅，所以能夠做超過20下其實都幾好嘅。嚇，一般小朋友即係能夠做嘅通常係6下、10下8下啦，因為佢哋輕啊嘛，佢哋嘅脂肪低啊嘛。但係喺我嚟講，即係我係我對嗰句咧，我好水皮啊！咁所以我係由咁樣去變成一個即係努力咁去，因為你要選擇就話我究竟我要繼續俾人笑啊，繼續俾人蝦，抑或我要改變我自己，唔好成日賴人哋。小朋友冇問題嘅，小朋友最坦白噶啦，我唔中意咪笑你咯，有咩事啫？係啊，係嘛？好過我唔講你，跟住背後話喂呢條友咧，唔會嘅，冇嘅仲衰啊咁咯。基本上即係話今日我哋仲坐喺度，即係齊齊整整嘅，仲個人仲好人好者嘅，其實係一種福氣咯。咁所以我哋大把世界啊嘛，咁大把世界咧，即係話我哋要可以仲好多嘢想做，你要做好多嘢喺後邊想做好多嘢咧，咁你要今日一定有健康，係嘛？有健康其實咧，人哋咪話啊有健康有一切咧。其實以前我都唔係好信嘅，但係當人開始冇健康嘅時候咧，我就發覺咦係喎，健康都幾重要喎，係嘛？咁有啲友仔話啊，錢買到咩嘢就買唔到健康，其實都係㗎。你見到有好多有條件有錢嘅人，但係去到有個位佢真係身體唔掂嘅，多錢可能都係嘛買唔到好多。咁所以健康係好緊要嘅，飲食好緊要啦。飲食因為我哋飲食點解飲食我哋隨着年紀咧，大部分嘅人都係會唔可以食得太多，因為我哋副偈開始行得慢啲，行得慢啲嘅話咧，我哋就消化得慢啲。你再食咁多嘢嘅話咧，佢頂唔順啦，佢消化唔到啊，消化唔切嘅話，第一會塞住啦，對個胃唔好啦，對啲腸唔好啦，咁再加上咧
又會點樣咧？聚積喺個身體度啦，咁變咗脂肪啦，即係肥啦，個人會肥嘅話咧，基本上咧就會對個血管啦，血管因為啲血管係通噶嘛，好似條隧道咁啊嘛，咁你塞晒車咁啊，咪對身體咪唔掂咯。咁血管就泵啲血去個心臟啊嘛，係嘛？咁樣去心臟，咁心臟如果佢塞晒嘅，好似紅隧咁樣嘅舊底紅隧啦，而家平均價冇事啦。OK， 咁咪變咗做咪唔掂咯。咁好多身體出問題咯。咁所以飲食好緊要嘅。咁所以我哋食少啲肥膩嘢啦。我知個個都會啦，咁但係少啲，同埋唔好食得太飽咯。嚇，唔係話唔食嘢，係唔好食得太飽，係有原因嘅。因為我哋副偈隨着年紀會行得慢啲嘅，所以亦都冇辦法，個個都係咁樣嚇。咁所以飲食好緊要咯，同埋蔬果嗰啲咯，蔬果晚黑可以食，但係唔好食太甜同埋太多咯。因為大家會有糖尿病啊、血糖多啊咁樣成，呢啲嘢都係我哋後生啲嗰陣時候冇嘅。咁但係我哋隨着年紀，我哋會有。呢個世界好少人係天下無敵嘅，但係個個都會有嘅。咁但係我哋喺早啲去保養好自己嗰陣時候，咁我哋咪少啲機會會出錯咯。又活得開心，但係唔好咁過火咁樣。